哇！事隔一個禮拜，時間過到好快啊！嗱，殺咗種一個禮拜咧，咁究竟有啲咩睇到咧？好多嘢睇到喎，你即刻睇睇啦！睇菜心，到底咧嗰個叫功力有幾深厚咧？一睇你殺種出嚟嘅效果，你就知啦。高下立見，可想而知。我咧就唔係啲種慣嘅人啦，你睇我殺到嗱，師傅嘅真係殺得好犀利㗎，佢哋可以好均勻㗎。但係咧，你睇下我哋呢度一執執嘅啫喎。真係多謝你用我哋呢個字，唔係淨係話你睇下 Jimmy 殺到咁樣，係好明顯啦。而家係咪啊？其實而家真係一個禮拜就已經咁啦。係啊。其實講真咧，就你而家唔好以為佢係即係成個禮拜先發芽咧。其實我哋審咗落去咧2日到咧，佢已經開始有啲跡象已經出嚟。嗯。咁咧嗱，譬如咧，你睇下，因為我後來補啊，嗱補飛啊，你睇我係琴日殺㗎，琴日殺今日出。哦，咦係啊，真係好快喎！嗱，見見到已經撩咗出嚟啦喎。係啊，你話係咪快成咁啊？真係快成咁啊！嗰啲根毛出咗嚟啦。係啊，我補嘅，因為我既然係咁樣，咪即係呢啲位唔好嘥咗佢啦，所以就殺多一陣咯。係。好啦，嗱咁啊講開係咁嘅話咧，嗱通常見到咁嘅情況咧，有咩補救方法咧？補翻啲落去咧，就滲翻多啲落去。又整一個 term 俾大家知，梳苗，唔知大家知唔知？嗱，唔係英文嚟㗎嚇，大家記住唔係梳苗，唔係英文嚇。sorry，唔係同佢講 sorry。係。梳苗啊，嗱咁我唔好喺度班門弄斧啦，其實我係唔識嘅，只係曾經上堂聽嗰啲字啫，咁啊靠阿 Alan 啦，經驗豐富過我，你講下梳苗應該點樣做？梳係疏密個梳，咁即係話咧，而家譬如話呢度呢一堆咧咁密質質咧。咁佢最後生出嚟咧，就會大家互相逼住，就影響咗佢嘅發育噶嘛。咁於是乎咧，就會咧就將一啲咧比較幼嫩弱嗰啲咧就拎走佢，留翻啲強壯嗰啲，等佢咧可以吸收到更加好嘅營養，咁就為之梳苗啦。係，我起先咧都諗下梳苗係咪即係意思你嘅話拎走係拎走佢，放翻喺啲疏啲嘅地方度，咁啊可以即係真係搬家係嘛？係啦，發疏，原來唔係，其實拎走咧，即係意思你係要犧牲佢噶啦，你冇辦法再咧就再繼續要佢，咁即係可能呢度呢啲咧，其中有一啲咧就要掹走佢，然後去抌。但係梳苗係咪呢個時間做咧？咁請問你等佢大啲先，等佢去有啲比較之下，發覺邊一啲係粗啲，邊啲幼啲，咁幼嗰啲先至梳佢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我而家現階段就唔需要理佢住啦。等佢生下先啦。係。哇！你好犀利喎！你睇石罅都有一樖喎。即係犀利意思就係，即係我即係亂咁嚟啦。好準成喎喺啲石罅嗰度。嗱，亦都可以停呢個角度咧，從另外一個角度睇到咧，其實啲種子咧，佢哋生命力好強。喺2塊磚中間咧，都竟然可以發到芽出嚟。既然係咁咧，我就帶大家睇埋另一個田啦，因為咧殺開有條引喎。係嗱，咁樣殺開有條引啦，所以我就唔單止喺呢度殺咗，我仲喺嗰邊咧又再橫掂都係啊嘛，咁我就再審咗一柱，咁嗰柱咧就好啲啦。即係可能經過呢1日之後，我就知道咧我點樣可以審得佢更加有即係平均啲。咁大家睇下嚟，發咗芽嗱，就係呢一盤嘢，呢一盤嘢咧就係比起上一個盤咧就遲咗2日再殺，咁遲咗2日之後咧我就已經殺咗出嚟啦。大家見唔見到？嗱，呢度咧有啲唔同嘅嘢嘅，因為咧嗰度咧，因為呢度咧就冇嗰邊咁靚，啱啱就係我哋爬好晒啦。咁呢度咧我就其實咧爬得冇咁好，所以咧變咗咧就有一啲野草喺度嘅。咁其實現階段咧我都唔喐啲野草住，因為我除非我好分辨得到佢係野草，我就掹咗佢。如果唔係咧，我都唔分辨到佢究竟係菜苗定係野草咧，我唔分辨到我就唔搞。驚殺錯良民啊，係咪？係啦，但係有啲我好明顯知道一定唔係咧，我就掹一下。咁其實掹草咧，掹野草應該係要喺種菜嘅階段咧要常做嘅。嗱，呢啲尖葉呢啲咧就唔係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咁呢啲一定唔係啦。咁呢個咧都好難啊！呢個係啦，呢個梗係菜心啦。但係呢啲都係咁嘅年紀。全部圓咕碌嗰啲葉都係菜心嚟㗎啦。但係點解會有時間嘅唔一樣咧？咁有啲特別強壯啊嘛，你等佢生大啲你就知道㗎啦。嗱呢啲咧咁就唔係啦，呢啲就係野草啦。係。但係野草係連住後邊嗰棵菜心喎，所以我都唔搞佢住啦，等啲菜心生得佢堅固啲先。係啦。咁順帶一提啦，其實我哋呢一個頭，我哋咪講話呢啲種子係2019-18年嘅時候噶嘛。咁即係話其實早幾年咧，8年前、6年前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好勤力咁去種菜嘅。
咁嗰陣咧，我哋真係都拍過啲片，我哋仲未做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拍咗好多片咧，點樣去收啲種子啊，有啲咁嘅 video。咁我希望揾翻我哋陣間就 show 俾大家睇下，究竟呢啲菜心種子係點啦，點樣收啦，我用咩方法嚟齊集，因為你哋都見到啦，係細粒到咁樣嘅喎，芝麻咁細同埋咧每次收嚟收得好多嘅可以，咁我揾咗翻呢啲 video，希望可以俾到大家睇啦。好啊！另外我又再試下，我揾下我哋上堂嘅時候咧，我哋咪話咧頭先就話一睇高下立見啦，即係我咁樣撒種法。咁咧其實咧呢一樣嘢咧係我咧又諗翻一啲回憶咧，就係當時我哋喺香港上嗰個有機農夫班嘅時候咧，嗰個老師咧真係實在太有經驗，佢係即係種菜好多年嘅有機農夫啦。佢撒嘅菜心，佢真係咁教嘅，即係話放喺手指罅。當然即係嗰個經驗唔一樣，真係唔一樣啦。師傅真係唔一樣。佢撒落個田度，佢真係一路傾偈一路行，好悠閒咁樣。嗱，記住就係咁樣均勻地手指罅咁樣撒。咁講完之後咧，其實我哋都唔知嘅，因為其實嗰粒種子同嗰啲泥差唔多樣嘅，究竟撒成點係咪咁平均唔知。但係到下一個禮拜上堂一睇就會知道邊塊田係我撒，邊塊田係老師撒，因為真係完全高下立見，睇得好清楚。就好似頭先嗰度一執執，同埋呢度好平均啊！呢個其實我覺得好滿分㗎啦，已經係好平均㗎啦，你睇下。係啊，咁所以經過之前，我睇到自己點樣有咁樣之後咧，我明白我點樣再去撒得好啲啦，咁樣有進步啊，係咪？非常好，你直情滿分添啦。好多謝。咁好啦，我哋下一次會再睇下究竟佢再長啲嘅時候會係咩樣啦。好啊，下條片見。繼續留意啊！其實我唔單止種菜心嘅，我就順便橫掂呢度有一個盤啊嘛，咁同埋我見到咧，其實呢度有一啲薑啦，已經出咗啲葉出嚟啦。咁呢一個位咧，就似乎有啲嘢可以用喎，所以我就喺呢度咧，其實落咗啲秋葵種子。秋葵種子又同菜嘅種子又唔同嘅喎。係啊，嗱，我俾大家睇下，其實順便可以講下咧，播種嘅方法咧，其實都有踢裂啦。頭先我哋 show 俾你睇嘅嗰啲菜心咧，就嗰種撒法咧，叫做撒播。係啦，就係咁樣數銀紙咁樣。咁至於秋葵咧，有另一種方法嘅喎。咁啊點樣咧？因為秋葵嘅種子大粒啲嘅，俾 show 俾大家睇下嗱。其實係同菜心好唔一樣啦。菜心咪即係細粒到淨芝麻都比佢更加大粒，但係秋葵咁大粒。所以對於咁大粒嘅種子咧，我哋又可以咧係做另一種方法，叫穴播。穴咧就係掘個窿嗰個洞穴個穴。咁就會更加係排得整齊啲啦。咁呢種穴播又點樣咧？嗱，我又拋下書包啦。其實都係將我哋所學過嘅 knowledge 咧，就講下俾大家聽啦。嗱，咁既然佢係穴播，即係意思我整個窿啦。咁你揾咩方法都得嘅。我咧碌樹枝又得。係啦，隨手揾碌樹枝又得，或者揾我手指都得。其實我都播咗噶啦。我喺呢個位度即係播咗成大概十粒8粒咁咯。哦，咁啊喺第一排嗰度啦。好啊，嗱，咁我穴播方法咧就係嗱，你揾個窿啦，咁你可以整到整整齊齊嘅，就插幾個窿啦吓。咁我當呢度啦，相隔佢大概有個距離，等佢哋可以咩啦。咁你當然你到時你嘅大細唔一樣。好啦，咁整咗個窿仔之後咧，嗱就放種子直接放落去嘅啫。咁你最好每個窿咧就唔好放一粒咁孤寒啦。咁咧就放2粒，有原因嘅。咩原因咧？就係因為買保險。係咯，即係你想塊田你要種，梗係要越多越好啦，同埋佢能夠發芽嘅機會越大越好啊嘛。咁你無謂嘥咗個窿啊嘛。咁所以咧就通常咧，阿老師講就係你各放2粒嘅。咁變咗你嗰一粒唔得，你咪另一粒可以有機會咯。總之增大佢嗰個發芽嘅機會。好啦，咁2粒都得又點啊？2粒都得咪又做翻頭先嗰度咯，咪疏苗咯。係啊，將弱嗰個剪走佢咯，留翻個強壯嗰個咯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咁你放完咧就唔好就咁咯喎，又唔似菜心就咁由得佢就算啊嘛。咁喺呢度咧，呢啲咧你就冚翻埋佢咯，係啦。咁然後等佢自己再發芽啦。咁呢個就叫做穴播啦。好嘢喎，仲記得㗎喎，犀利犀利。咁好啦，呢一課嘅農耕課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下條片再見咯喎。下一集更加精彩，記住留意睇啦。拜拜。